咁而我咧就好欣賞普賢菩薩，因為咧我咧係讀呢個梁皇寶懺嘅時候咧，係咪梁皇寶？係，我睇到咧講過咧普賢菩薩咧啲毛孔咧會出金色嘅，即係身上啲毛孔會自己發啲金色嘅光出嚟。我已經嗰度我就覺得哇咦好犀利喎，跟住咧我就再睇到咧普賢菩薩本願品講到咧，普賢菩薩咧係好真係菩薩咯。點解咧？好好佢就話菩薩就會代眾生受苦，其中一樣我記得就係代眾生受苦。佢見到個眾生咁苦，佢情願去代佢受苦，呢個就係菩薩。係啊，仲有好多好多菩薩應該有嘅德行，普賢菩薩本願品嗰度都有講到，同埋咧普賢菩薩本願品嗰度講到咧，比羅遮那佛呢個我係啱啱先識，係啊，好偉大，係啊，所以咧所以咩係，所以咧菩薩咧即係唔使，唔係即係咧係一個叫做喺自然界啦，好自然或者好叫咩天然嘅嘢咧，其實自然嘅嘢啦，即係會有個現象出嚟咯，就係因為本身菩薩有佢嘅德行同埋有佢德行喺度咯，係啊，咁所以咧成日都有人哋講一句咩天知人知，咩人知天知，係咪？甚至即係個天會知道好多嘢，真係噶喎。點解咧？即係以前我睇啦，以前啲皇帝，甚至一啲權高權，即係嗰啲高權嘅人士，佢哋都會係睇天嘅景色啦，而係去行事，係即係佢嘅行事係可能去打仗或者其他嘅，係啊，咁所以咧係叫咩？有德行咧好緊要，係呢個就係普賢菩薩啦。我睇到咧嗰個經今日講嗰個第7卷啦，而令到我覺得好好。咁我就喺度一度讀一路諗啊，我都好希望普賢菩薩嚟到，我都可以咧俾到個咒我，等我咧冇其他人能夠去擾亂我，係啦，呢個我都好想嘅，係啦，《妙法蓮華經》卷7。